靚仔真係市場上先至係最稀缺嘅資源，其他好似咩收入高啊、工作好啊、有車有樓呢啲咧，老實講句，就算加埋咧都唔夠靚仔咁稀缺嘅。做呢行咁多年，我哋呢度有啲有車有樓、年薪過百萬嘅，好靚嘅都有啊。但係唯獨你話想揾個特別靚仔嘅，老實講真係好少，一啲都唔誇張。嚟到公司嘅男士當中，100個男士入邊，就得1、2個係靚仔嘅。咁你試諗下啦，收工放工都遇到好多個男士喺條街度，係咪先？有幾個你真係覺得佢靚仔嘅咧？咁當然啦，呢個唔係話廣州冇靚仔，即係話靚仔係出現喺新市場上真係好少。有啲人同我拗啊，話我去酒吧玩一圈，周街都係靚仔。大家真係諗下啦，點解佢哋出現喺酒吧當中咧？唔係出現喺啲咩公園啊，出現喺嗰啲咁嘅商體市場當中咧？因為深知啊，自己係可以靠個樣食飯嘅，靠個樣去拍拖嘅。有啲自己拍拖或者係相睇嘅時候，你遇到個男仔，哇，好靚仔啊，人品哇好好啊，唔錯啊，即係條件可能係麻麻地嘅話，大家真係要珍惜啦。如果唔係等你大家有人揾個牽線嘅話咧，老實講，我真係好難滿足到大家想揾個靚仔嘅呢個要求。